點解我 DNA 入邊需要打波咧？係因為我覺得籃球係改變咗我人生好多嘅，因為係籃球帶俾我好多嘅動力，同埋係佢教識咗我好多嘢，去點樣去保持信心去做自己想做嘅嘢，真係令我識咗我人生最緊要嘅一班朋友。點解我 DNA 入邊需要打波咧？係因為我覺得籃球係改變咗我人生好多嘅，因為係籃球帶俾我好多嘅動力，同埋係佢教識咗我好多嘢，去點樣去保持信心去做自己想做嘅嘢，真係令我識咗我人生最緊要嘅一班朋友。